即係話呢個 BB 其實佢唔係喺我今世要懷孕避孕嗰個 moment 揀嘅，而係喺我都未投胎之前，我哋已經商量好揀定咗㗎啦。係啦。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聚集居。我係阿德，我係 Hebe。今日我哋嚟講一講 BB 靈魂投胎嘅 Q&A。好多理論都話啦，BB 投胎選擇父母嘅時候咧，係佢自己揀嘅。咁係唔係咁嘅咧？咁咧喺我嘅立場嚟講啊，我見到靈魂轉世咧，因為佢前世經歷，佢就會揾翻佢相熟嘅靈魂，跟住一齊去開會。開會已經係講定咗下一世你做我邊一個，或者係我要俾啲乜嘢課題你要俾啲乜嘢嘅享受或者感受我，或者係有啲咩教育令到我嘅靈魂有所進步。呢一個呢，就係我會覺得係已經係揀定父母嘅一個過程啦。即係話呢個 BB 其實佢唔係喺我今世要懷孕避孕嗰個 moment 揀嘅，而係喺我都未投胎之前，我哋已經商量好揀定咗㗎啦。係啦。只不過佢嘅出場時間係我懷孕嘅呢個 moment 啫。係啦。咁咧呢個係我嘅學説啦，喺能量靈魂轉世嘅一個睇到嘅嘢啦，亦都有啲宗教嘅學説咧，就係可能摩門教啊咁樣，咁佢會覺得啊，人投胎之前喺未出世嗰陣時，大家都係神嘅兒女，跟住咧去到啊你懷孕啦，我就分一個靈魂俾你咁樣，會有呢一啲咁嘅學説啦，亦都係佛教啦，我哋有人離開咗啦，有49日嘅中陰身啦，喺嗰度咧就會受到佛菩薩啊引導啊去一個光嘅方向啊，咁喺呢一個時間就要等待啦。有個光，咁如果有一啲嘅懷孕啊，你等到時間啊，你就可以去投胎啦咁樣。即係好似有一個空咗個職位，咁就喺一個鋪裏邊揀一個靈魂入去啦咁樣。係。咁如果我哋靈魂家族開會嘅時候，我想揀我下一世嘅父母呢個角色嘅話，有咩機制？我可以選擇嘅範圍有幾多呢？嗱，咁咧首先如果我都係針對翻投胎轉世啦，咁我哋投胎轉世，我哋喺上一世我哋做嘅事，我哋有福報，我哋有福德。呢一啲嘢呢係會影響我嘅選擇範圍，即係好似譬如我哋而家現代社會啦，考試考幾多分，如果我分數越高，我就可以揀嘅大學啦、科啦，或者係越中意嘅科，係越有興趣嘅科目啦，我係越有機會可以入去讀。而投胎嘅機制就係你上一世做人做得好唔好啊？你有幾多福報啊？而唔係你講，唔係我講，唔係話我覺得我做到好多好事，所以我福報好好，唔係咁嘅計算模式。跟住你考得好啦，你又合規矩啦，跟住你就可以揀邊個選擇嘅範圍會多啲，就係咁樣啦。咁同樣用呢個揀學校嘅例子，例如我考到好高分，我就未必一定會去到嗰啲個個覺得好好嘅學校，因為每個人嘅想要完成今世嘅課題嘅走向唔一樣，所以我哋選擇嘅就唔係你認為嘅好，或者係佢認為嘅好，而係自己嘅靈魂認為最適合我嘅人生目標。係啦，同埋靈魂方面呢，佢係唔會睇咩有冇錢啊，會唔會有啲咩享受啊？其實喺靈魂階段呢啲嘢都係虛無嘅，虛無。咁喺靈魂上面唔需要錢啊！我係靈魂，我亦都唔需要食嘢，我只係需要精神嘅滋養，而唔需要我要買一個包嚟食，我要買個漢堡包，我要買一本牛腩河，唔需要嘅。點解呢？就係如果我哋喺靈魂入邊，我哋係在乎邊個喺我身邊，在乎邊個同我一齊去面對，即係好似我哋好細個嗰陣時，好真摯、好天真嘅一個人啦。咁我好想同朋友去打波，同邊個朋友去打波，就係呢一個咁純真嘅態度，去揀我哋要嘅嘢，或者邊個做我爸，邊個做我媽，邊個做我朋友咁樣，而唔係睇
金錢喺我哋現實社會要交易、要生活、要進步，所以創造咗金錢呢樣嘢。如果你勤力，你就可以去賺取更加多嘅金錢，或者你有獨特嘅技能，你有機會賺到更加多嘅金錢。呢一個係人世間嘅事，但係靈魂上邊唔會有呢一樣嘢。咁仲想問下呢，係咪我哋今世係屋企人啊，或者好 close 嘅關係，下一世就有可能成為父母仔女呢一啲有血脈嘅關係，定係話前世可能都係有血脈，所以今世都會有血脈呢？我哋前世如果係有血脈嘅關聯啊，有機會我哋都會係今世都會有血脈啦。咁其實冇話綁定一定要係話前世冇血脈，所以今世冇血脈，或者前世有血脈，今世都有血脈，唔一定有呢啲咁嘅機制嘅。咁但係關係上邊係重要嘅，即係我見過一啲靈魂啊，之前係兄妹嚟嘅，一個哥哥喺個打仗嘅環境，同個妹妹相依為命，大家嘅心連心嘅緊扣係好強、好強、好強。咁但係佢哋係兄弟姊妹啊嘛，佢哋喺嗰一世就唔會結婚嘅，或者係唔會一齊嘅。咁嚟到呢一世呢，反而佢哋冇血脈嘅關聯。但係夫妻。但係夫妻。OK。咁樣。所以呢啲關係最緊要睇嘅其實係量子糾纏業力嘅牽引。係啦。呢一個係佢哋嘅投射啦，即係我想我同佢一齊，我好開心，所以喺靈魂選擇上去選擇大個咗，大家各自生活，跟住因為感情，因為可能之前有好嚴重嘅關聯，所以一見到面就有個一見熟悉嘅感受，即係一見鐘情啦，或者係一見到就我好愛佢，或者我好中意佢，但係啱啱識嘅啫喎，唔知點解嘅喎。呢一個就係前世帶落嘅因，今世種落嘅果，就係咁樣啦。咁喺你處理好多個案與靈溝通嘅時候啦，都會遇到個案會有處理嬰靈嘅問題啦，因為有一啲有意識地或冇意識地都會有可能造成有嬰靈咁樣嘅問題。係。咁即係主動同被動啦。係啦。咁其實對於首先我哋先講被動啦，例如一啲早夭啊，或者係停止發育而小產咗嘅呢個胎兒，佢哋嘅嬰靈喺靈魂上點解會有呢啲事發生呢？夭折呢，就係有機會有幾個原因去導致呢一個情況嘅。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有靈魂係嘗試或者係想去體驗呢一個人生體驗懷孕或者成為胎兒嘅一個感覺。我享受完咯喎。我淨係想做胎兒。我淨係想做胎兒。我唔想出世。我出世對於佢嚟講滿足佢，即係好似有時我好飽，我啱啱食完嘢，我就係想食多一啖。我就係想食多一啖嗰個感覺。嗰啖唔會令到我好飽，或者唔會令到我好肚餓，或者係幫助唔到我嘅身體嘅一啲冇幫助啦。但係我就係想食，靈魂就係咁樣啦。我就係想感受呢樣嘢。我有好多嘢。即係話佢嘅生命其實就係3個月、4個月。係啦。就完啦，而唔係一定要有啲好負面嘅原因。就好似打機咁，我淨係想我試玩下，我發覺我唔想玩喎，我咪唔玩咯。係啦，嗱第二個原因呢，就係有機會佢自己15、16唔想去入去呢一個胎盤呢個細胞嗰度投胎。點解呢？就係首先佢本身傾好靈魂會議嘅，傾好你會係一個慈母啦，係一個會爭取嘅人啦。但係個胎兒見到，咦？你又話你係慈母咧，你或者係你會爭取你嘅人生嘅，你好積極嘅喎。但係你而家好消極喎，好懶喎，或者係都唔係你傾嗰陣時開會嗰陣時咁樣嘅媽媽嘅。咁我出到嚟。你又好暴躁咁樣，你又冇耐性喎，咁我會點樣啊？我會褪軚啦，我會選擇唔投胎算數啦。投完胎或者我都會好快
走啦，因為胎兒一定係會感受到母體嘅身體啦、感受啦、情緒啦呢一啲嘢嘅。咁咧係亦都係會一個有傾向，因為胎兒單方面嘅感受，或者係媽媽單方面嘅感受。雖然佢話佢開咗靈魂會議，但係嗰刻我就唔想。唔係呢個靈魂嘅問題，唔係呢個媽媽嘅問題，就係覺得我唔想。就任何一方都可以阻止呢一件事嘅出現同發生，就係咁樣啦。仲有一個原因，呢一個原因呢，就係前世我唔小心誤殺，我錯殺咗人，咁樣我好內疚，我好遺憾。但係今世我唔知道，我好想去俾一個還翻條命俾佢，還翻個生命俾佢，就會選擇今世生佢出嚟，或者我亦都做玄靈溝通嗰時見過，我俾人殺咗，我想殺翻佢，所以懷孕，我主動地唔要呢個小朋友，即係報仇咁樣嘅狀態。可能你自己呢一世你唔知道，但係有呢個咁嘅行為咗出嚟，當然可能做呢啲主動嘅方式會令到你好唔開心或者好傷心。其實呢一個亦都喺宏觀我抽出嚟睇到嗰個狀態呢，其實你報咗仇，可能你都會唔開心。其實真正開心係唔係需要報仇呢？未必嘅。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可能要經歷，每一個人可能因為靈魂契約嘅出現所傾好咗啦，但係每一個人嘅經歷可能要經歷成為父母，或者係被做孩子啦。呢一個經歷大家係傾好嘅，去完成 fulfill 翻，呢個叫 fulfill，履行翻我哋呢一個靈魂契約嘅出現。咁有一啲主動做呢個流產啦，譬如時間未到啦，又或者意外懷孕啦，呢一啲嘅情況同意外小產有冇相似之處呢？喺靈魂嘅選擇上，其實有機會就係我哋嘅靈魂會議已經講好咗，有呢啲事將會發生，所以我哋都係履行翻呢一個咁嘅過程。無論係突發或者係安排，其實都係佢必須要發生就會發生。即係話，譬如我而家意外懷孕，我冇結婚嘅，我要落咗佢，或者係我哋都唔想要負責，咁我落咗佢。咁究竟係我落咗佢呢件事係整定嘅，係傾好嘅，定係我會懷孕呢件事係傾好嘅？咁中間我可以自己做決定，可以選擇我人生可以自己玩嘅部分喺邊度啊？嗱，其實喺靈魂會議開會嘅時間，譬如我哋嘅仔、我哋嘅女，即係如果我傾好咗，我同你一齊，佢就會呢一個靈魂，佢就會揾到我同你，咁就會願意成為我哋嘅小朋友。我哋嘅小朋友呢，咁如果佢願意成為我小朋友，冇指定嘅時間，唔係話你可能由細到大咁，可能有拍拖㗎嘛，可能唔好話你啦，可能有機會有人意外懷孕㗎嘛，啱唔啱啊？咁咧意外懷孕咁佢會唔會係呢一個靈魂呢？唔會，係我哋傾好嘅靈魂呢，係會有特定條件嘅。所以我哋所有人嘅選擇呢，如果我哋揾到我哋真真正正嘅戀人啊，或者傾好嘅，我哋就會有揾到我哋嘅靈魂家族啊，我哋嘅雙生火焰啊咁樣嘅狀態。但係有我哋人類可以選擇咩啊？我可以唔跟劇本走噶嘛，我可以唔跟我熟悉嘅靈魂行噶嘛，就係你自己走咗去，或者去外國發展。你嘅靈魂家族一定喺你附近生活區嗰度，跟住我唔想同佢哋生活啦，我自己走咗去外國，有冇呢個可能性？有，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哋人生所有嘅選擇。今日講到呢度先，我哋下一期繼續。拜拜。嘅方向，修煉係吹出嚟嘅話，你都識去背過。踏過千山之間，歷練路近還誰瀟灑？